下你自己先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名啊，叫Purwanjari啊，我今年啊39歲。我結咗婚，我有一個仔，11歲。11歲。嗯，之後喺香港做咗幾多年啊12年啦。12年啊，照顧咗幾多個家庭啊？照顧老人家啊，照顧公公，照顧婆婆，照顧爺爺，仲照顧細佬啊。咁我想問咧，你煮飯叻唔叻㗎？煮飯啦。唔係好叻嘅，但係我食嘅。你識唔係好叻，即係基本嘢都 OK，基本煮飯嗰啲都識嘅。基本即係可能煎個蛋啊、炒個飯，即係煮個飯啊都 OK 嘅。咁我想問下咧，嗱，因為我而家有個僱主就咁嘅情況嘅，佢咧就一家3口，但係平時咧太太同阿嬸咧就會喺另一間屋住嘅。咁你唔使過嗰邊嘅，純粹都係阿 Sir 有另外，即係僱主有另一間屋，咁就喺嗰邊睇住幫手睇住間屋，幫手買餸煮飯啊，同埋阿 Sir 翻嚟食夜晚飯嘅時候你煮飯咯。平時有陣時阿 Sir 就即係嗰間屋平時通常都係阿 Sir 一個人多嘅啫，同埋阿 Sir 就講普通話嘅，咁但係佢都識少少廣東話嘅，你 O 唔 OK？OK 啦。OK 嘅，咁就都有自己房嘅，咁但係我都想問多少少就係問下你身高體重先，而家身高幾多？體重幾多166啊。 166，體重咧體重59 kg。OK，我純粹問一問呢啲，我會 send 條片俾僱主睇嘅，如果僱主有興趣，我哋再打俾你。唔該姐姐先，唔該晒。